Hello，大家好，又係時候喺呢度同大家吹下水啦。喺得呢個台睇我嘅網友，多數都已經係訂閱咗我噶啦，亦都應該清楚知道我呢個台呢係俾 YT 停咗權，為期3個月到啦嚇，要下一年先有機會再重新申請盈利。不過呢，照樣可以出到片，亦都係 YT 希望我繼續可以喺呢個台度出片激活呢個台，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呢，可能3個月之後呢就唔可以再重新申請啦。咁但係呢段期間呢，我就有另外一條頻道啦，叫做南語翻生主力都喺嗰度運作嘅。希望大家呢就多啲過去支持下因為嗰個台先有盈利咁但係呢個台呢間唔中都要睇下啦因為呢要激活啊嘛，正所謂希望兩個台都支持下啦。上條片就同大家提到玩銀仙嘅經歷啦。呢啲都係我個人嘅經歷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啦？可能有一啲話，我以前都有玩過咁更加有共鳴添啦。有啲人就覺得話唔係嘛，呢啲嘢都玩好危險㗎喎啲鬼神嘅嘢一陣間呢易請難送喎咁都係㗎所以我從來都唔會主張大家玩，只不過呢，我玩過就同大家分享下一啲經歷咁解啫。上次就同大家講咗嗰個玩法係點啦，同埋嗰啲禁忌係點啦。最緊要係禁忌唔可以問嗰個請上嚟嘅靈體關於佢嘅嘢例如佢係點 S 嘅啦，幾時 S 呢啲唔問得㗎。點解呢？因為呢，你問到就會係觸發到佢嘅情緒都未定㗎鬼都有情緒唔係嘛？真係有㗎。一陣間呢，我就會講下一啲我玩嘅經歷啦，同埋呢一個網友佢話俾我聽嘅經歷喎咁都好精彩㗎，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先講下我嘅經歷啦，我淨係玩過銀仙嘅啫，冇玩過碟仙嘅。其實有咩分別呢？我就唔知聽人講好似碟仙係勁啲啩唔知係咪因為隻碟大啲咁可以呢裝多啲嘢啩講下少啫。咁我估計都係差唔多，因為你都係借咗啲工具去請一啲靈體上嚟問嘢咁解嘅啫。我都好多年冇玩過銀仙啦，係後生嗰陣有玩過啫。因為嗰陣時後生啊嘛，細個唔識嘢，膽粗粗正所謂初生之犢不畏虎啊嘛。唔使驚啦，係嘛？亦都好好奇啦覺得呢啲嘢好神奇想試下咁啦。咁但係當然有啲嘢梗係唔可以試啦，例如依托米芝嗰啲梗係唔可以試啦，係嘛？嗰啲呢就試咗就好大鑊噶啦。咁玩呢啲呢，咁就我亦都唔推介不過如果玩過呢，都覺得幾盞鬼嘅咁嗰陣時呢就有啲咁嘅經歷啦。想問下，喂，到底將來自己係點係嘛？相信好多年青人都會係有咁嘅心態㗎啦，係嘛？即係例如問下自己將來會做啲咩工作會唔會發大達揾大錢飛黃騰達嗰啲咁嘢啦？又或者問下自己將來嘅伴侶係咩樣靚唔靚女好唔好身材佢又做啲咩工作姓乜名乜住喺邊一忽真係乜鬼都問㗎喎。問到冇嘢問問到啲都唔關於自己嘅嘢都問㗎啦。譬如有陣時會問下啦，喂嗰個咩女同學到底有冇男仔溝佢有冇男朋友係嘛？咁更加呢，問得誇張少少呢，就問埋人哋嘅私隱都有嘅即係話喂，其實嗰個女仔呢，係咪似咁樣都會問嘅喎。當年就係因為問埋呢啲咁嘅八卦問題呢，就令我感覺到好驚訝原來呢，嗰啲咁嘅靈體都會發脾氣喎。經歷就係咁嘅。當年又係同埋幾個朋友啦，我都唔記得咗3個定4個啦。咁就問到關於呢個女同學嘅私隱啦，係嘛？嗰個咁靚女到底呢，佢係咪似嚟㗎有冇俾人搞過呢？咁樣咁呢，問得第一個呢，咁就銀仙有答到喎話呢一個呢，就係似嚟嘅咁樣咁跟住大家都估到應該都係啦，見佢個人呢，咁怕醜斯斯文文咁樣係嘛咁再問第二個啦嗰個呢，就唔係似喎咁樣咁大家又話估到啦，佢都估到㗎啦，呢個咁開放係嘛睇佢個樣姣斯頓篤咁就應該估到佢唔係似啦。好啦，再問第三個呢，哇跟住我哋就好疑惑呢個係唔係嘅時候呢，突然間個銀仙呢，就翻去個家嗰度，係自己翻去完全唔理會我哋即係發脾氣啦。事後心諗啦，咁又係嘅係嘛？
喂，你點知嗰隻咁嘅靈體係乜嘢人先得㗎？可能呢，佢個道德標準好高㗎，係嘛？喂，覺得你咁嘅嘢都好問嘅，係嘛？初頭答你一兩個就算啦，係嘛？你仲係咁問落去嘅話，真係火都嚟啊，係嘛？真係鬼都有火，唔係佛都有火啊，係鬼都有火㗎嘛，咁就索性呢就走啦嚇，都唔使等你請我翻去啊，我自己都走啦。就係因為呢個動作，令到我哋知道咗兩件事。第一就係原來鬼都有脾氣嘅嚇，有陣時佢唔中意嘅，佢又唔會睬你嘅，話走就走噶啦。但係第二件事呢，就仲得意，原來佢哋就算走都好呢，都一定跟足規矩，會將個銀仔送翻去個家嗰度先離開㗎，唔會話就咁走就走㗎嚇。咁變相即係話呢，如果個銀仔一路都冇翻到個家，佢哋就係冇走到㗎咯喎。咁如果冇走到嘅話，咁會去咗邊度呢？可能就企咗喺你隔離都未定㗎，講下笑啫嚇。可能唔係喺你隔離，而喺你朋友隔離，但係又俾你睇到呢，咁仲恐怖啦，係嘛？好啦，咁跟住落嚟呢，我就講一個由網友提供嘅真人真事咯嚇。係咪真嘅？你覺得係真就真啦，我都係聽翻嚟㗎咋嚇。不過聽落都幾恐怖㗎。話說個網友喺澳洲讀書嘅，咁佢有個同學係由美國嗰邊轉過嚟澳洲讀書。咁呢個鬼故呢，就係由呢位美國嘅同學所提供嘅。當年呢，呢個美國同學就叫阿 A 啦嚇，另外呢，就同埋一個同學叫阿 B 一齊呢，就喺澳洲讀書，兩個人呢，就租住喺同一個 apartment 嘅，咁廿幾樓到啦，都好高下嚇。咁佢哋呢，就有一日呢，就忽然間唔知點解戚起條筋呢，就想玩碟仙喎。但係佢哋亦都知道玩碟仙最少要三個人先玩到。上次我講銀仙個規矩都係啦嚇，起碼要三個三個起步，四個五個都得不過爭在你可唔可以執到咁多隻手指落去啫。咁佢呢就相約咗一個朋友阿 C，就三個人一齊玩碟仙啦。但係呢，就冇嗰張玩碟仙嘅紙喎，咁就唯有去 Chinatown 揾啦。咁巧又俾佢哋揾到。萬事俱備就只欠東風啦，欠乜嘢呢？就係欠嗰個碟仙咯。你請唔請到出嚟呢？睇你彩數啦。不過我都講過啦，只要你有誠意請佢出嚟碟仙請你出嚟咁樣咁你打動到佢，佢咪會出嚟咯。咁最終真係請到咁請到出嚟就問啲八卦嘢啦。咁個個都係咁玩噶啦。但係有禁忌啊嘛，頭先講咗啦，千祈唔好問嗰個靈體係點 S 嘅，或者係幾時 S 係嘛？咁果然呢，就有啲人呢就唔生性啦。其中一個人我都唔記得咗 A 定 B 定 C 啦咁呢就係問喂，到底你點 S 㗎？所以我之前都話啦，玩得呢啲咁嘅碟仙銀仙呢啲咁高危嘅遊戲最怕呢就係豬隊友就係呢啲咁嘅人都唔聽教嘅，講咗唔好問㗎嘛，又問係嘛？咁最終係點呢？嗰隻碟開始失控啦，因為你激親佢啊嘛，唔知點解㗎，總言之呢，禁忌就係禁忌啦。咁你激親佢呢，佢就開始完全唔受控制啦。你之後問佢乜嘢呢，佢都唔答你啦，但係又唔肯走喎。正所謂請佢嚟就容易請佢走好難啊。之後呢，搞咗好幾分鐘都請佢唔走。咁佢哋呢，就使盡洪荒之力啦諗住呢，霸王硬上弓，夾硬呢，就推返去個家嗰度送佢走。咁最終呢，佢哋就係夾硬三條友啦，拱返去就當請咗佢走喎當請咗佢走咁佢哋又唔知佢有冇走到㗎咁點知呢？點樣可以清楚佢真係走咗呢？咁反轉隻碟睇下啦見到裏邊呢就冇血嘅因為相傳如果有滴血喺度呢，就冇走到㗎嘛。咁之後嗰幾晚呢，都相安無事嘅但係忽然間有一晚呢，A 就發覺到喺個廁所度嗰個風筒呢，突然間響起上嚟。但係估計裏邊應該冇人㗎，因為阿 B 都唔喺裏邊咁佢就去睇下啦，發現到個風筒根本就冇插住但係竟然呢會有風筒嘅聲喎。心諗唔知會唔會係自己幻聽呢？都冇駁住，點會有電先得㗎根本上邏輯上話俾佢聽，冇可能係會響嘅肯定係自己聽錯啦。但係如是者呢，呢件事呢發生咗唔止一次喎又係咁。咁跟住之後呢，佢就諗啦，會唔會係佢個 flatmate 即係阿 B 玩佢呢？
嗱，因為呢個 apartment 係佢哋兩個一齊夾份租住噶嘛，A 同 B 啊嘛。嗱，C 就冇份嘅，係之前咧佢喺第二度請佢翻嚟一齊玩碟仙嘅啫嚇。咁實質上得兩條友住。嗱，咁心諗唔係我就肯定係你玩嘢㗎啦，係咪？嗱，但係有一次咧，佢就肯定到一定唔關 B 事啦。嗱，因為之後咧，竟然有一日就聽到廚房裏邊咧有好多嗰啲煲煲罉罉咧係咁掉落地下嘅聲音喎。而當時佢哋係兩個人一齊聽到㗎。嗱，佢哋係聽到好多嗰啲叫做碗碗碟碟啊，係咁掟落地下嘅聲音，咁啊即係話打爛晒啲碗碗碟碟啦，係嘛？係多到咧，佢哋唔敢入去呢一個廚房睇，直至到第二日嘅朝頭早，先至兩條友戰戰兢兢咁入去啊，諗住睇下會亂成點啦。點知一打開門咧，就發現到裏邊咧竟然係冇任何嘅杯碟咧跌落地下嚇，樣樣嘢都好齊整嘅喎。嗱，咁就更驚啦，係嘛？嗱，咁都算啦啊，咁又當自己幻聽啦。不過都唔止一個人幻聽啦，起碼兩條友都幻聽啦嚇。好啦，到有一日啦，佢哋翻屋企嘅時候咧，竟然發現到喺個玻璃窗外邊有一個血掌印。嗱，要知道佢哋係住緊喺廿幾樓㗎嚇，喺廿幾樓嘅出邊咧就應該冇可能企得到㗎嚇，唔會有人突然間咧就走去咧整個血掌印玩佢哋㗎嚇。如果整到嘅都唔係人嚟啦。嗱，去到呢一刻呢，佢哋真係有啲驚啦。所以嗰晚呢，佢哋都唔敢喺度瞓，而係出去租酒店瞓。但係呢，喺出去之前呢，佢哋都做一件事，想肯定下到底間屋裏邊係咪真係有鬼呢？嗱，佢哋呢就去 Chinatown 買啲米翻嚟，跟住呢就鋪滿個地下啊，即係全個地下由呢一個走廊啊、大廳啊、廚房嘅角度都鋪滿咗啊，因為呢，佢哋都知道啊，如果有鬼嘅話咧嚇，唔知邊度聽翻嚟啦，就會咧有腳印嘅。好啦，當搞掂晒所有嘢之後咧，佢哋就去酒店瞓覺啦。瞓一晚相安無事。到第二日翻嚟咧，哇，真係嚇到飆尿啦！因為佢見到通地都係腳印，仲要係咧大大小小唔同嘅腳印，有大人有小朋友嚇，有啲好似係年青人，好多好多。咁佢哋咧就知道咧，肯定係惹咗鬼啦嚇，屋企肯定係有靈體啦。咁佢哋咧終於決定要搬走，就同業主講啦嚇，無論貼幾多錢都好咧，一定要搬走啦。當佢哋搬走咗之後咧，就再冇發生任何靈異嘅事件啦。但係幾個月之後咧，阿 A 重遊舊地嚇，去翻嗰棟大廈，就同嗰個看更傾開偈啦嚇，問下佢到底而家嗰個單位租出咗未啊？租出咗啦，租咗俾個牧師。個牧師初頭嚟到呢，仲鬼咁高興嚇，以為呢執到好嘢，點知呢住咗冇幾耐，跟住佢就搬走咗啦。之後問佢點解搬走呢？佢就話好猛啊，haunted house 啊，直情係鬼屋嚟啊。咁啊瀨嘢啦，咁即係話呢，佢哋玩碟仙就惹咗嗰啲嘢翻嚟，嗰啲嘢呢就停留咗喺嗰度冇走到嚇。咁呢個阿 A 就覺得真係好唔好意思啦嚇，因為自己搞咗啲咁嘢出嚟，就累到個業主嗰間咁嘅屋無啦啦變成咗鬼屋。其實由頭到尾我都唔知呢一個 A 係咩國籍嘅人嚟。知就知道應該係唐人嚟嘅嚇，但係唐人都有好多出處啊嘛。但係臨尾我聽到佢話呢，感覺到唔好意思呢，咁我估佢應該唔係天龍人嚟嘅。好啦，咁故事就講完啦，恐唔恐怖都好啦嚇，都叫做聽咗啦。好啦，咁今日呢條片呢就到此為止啦，下次再見啦，拜拜。